因為佢哋自己可以大晒，可以隻手遮天。識咗摩羅炳幾耐？10幾年啦，而家係91年，10幾年啦。劇情需要，唔打唔得，打到1999都要打。我睇過地道游擊戰、平原游擊戰，唔理佢啲咩陰謀，都要同佢打游擊。我帶個位去海景世紀酒店嘅現場睇下，據聞有幾位市民受傷，駐澳門記者喺莫斯林報道。當時情形係點㗎？太亂啦，好恐怖啊！唉，冇人敢嚟啦，做咩人嚟賭錢啫？近排澳門發生連串暴力事件，據報可能係同黑幫爭奪賭場控制權有關。喺過去2個月裏邊，已經有多次嘅槍擊事件，多人受傷。至於傳聞之中嘅一位關鍵人物尹志巨先生，我哋安排咗一個專訪，請各位留意。阿大啊，有嚟有僵咯，梗係好多人唔妥佢啦。出得嚟行，命劈喺街，樣樣都窒住，佢唔進，冇人驚你嘅。阿大好怪喎，又唔食煙又唔飲酒，不過跳起舞上嚟咧，哇，跳到屎忽都喐埋啊，勁啊！上癮嘅嘢我一定唔會掂，要隨時準備作戰狀態，最多係跳下舞啫。
最怕打賭錢嗰陣，佢真係唔講得少啊！我冇嘢好，係爛賭啫。最犀利嗰次，一連輸11口。五湖四海，運轉乾坤，佛法無邊，一定發癲。裝密十，閒博，閒8點，裝博。見你做人冇乜點，你係8、9點。有8輸9噶嘛？死邊！死邊！心八字，鐵血丹心，一定發威！你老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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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咁即係唔俾佢賭啊？唔准佢賭啊！你有冇見過魚唔游水啊？唔俾佢入賭場，咩人照賭？裝8點。喂，裝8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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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裝8點，唔使驚，8輸9周時有。慳7點。阿大慳7點。有到未為輸，招唔使驚，又嚟過。我有冇好講啊？不如講下我嘛。我哋好似兩老表咁嘅，係咪啊？初梗係擔心啦，3日唔埋，2日嚟周身傷晒。不過整下慣啦，但係佢平平安安咁就算噶啦。前日喺酒店外邊攞晒 AK-47掃玻璃嗰單嘢。喺呢4個月裏邊，總共有8單槍擊傷人案，涉嫌同你同埋綽號摩羅炳嘅羅炳有關。而呢次海景世紀酒店事件仲傷到途人添，你點睇？追幾時劈佢咪劈佢咯？呢個係我做嘅。你嘅意思係有人想教和你？樹大招風，就算而家澳到隻狗屙屎唔出都入晒我數啦。咁你即係黑社會啦？出得嚟行，算唔算係啊？咁即係定唔係啊？我搞嘅係福利社，幫我嘅就有福利。好啊，咁你講下你同摩羅炳有咩瓜葛啦？睇你幾多時間啦。咁就要睇尹生你有幾多時間講啦。我最初出嚟澳門街行嘅時候，摩羅炳佢好牙斬。當時喺澳門街，佢算係一。嗰陣時出嚟行嘅，全部都係放下數、炒下格仔啊，搭下膊頭咁咯。今次拍啦，有晒，咩時候都有，好多係嘛？我醒啊，我姓炳啊，咁做咯。啊，嚟一嚿你咯。一嚿你冇嚟壓香。哦，講兩句搭船啦。喂，做碗麵啊！表姐有個老友係隔離村水記嘅，佢叫阿李。住啦，好易中，好易中，好易買餐餸。嚟啊買啦，買得大賠得大，開啦啊！煙啊煙啊，就係中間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，嚟再買個啊，買個啊！買啦買啦，好易中，好易中，好易買餐餸，買得大賠得大。就同你打索中間個門。嗱，咁開啊！開！全中啊！點啊？唔好賠啊！啊，餐餐食雞，一朝瞓街。賠錢都死好襯。賠錢啦！喂，司警啊！走鬼啊！我哋雖然唔同公司，但係成日都行埋一齊。
出嚟行最緊要夠薑，就算俾人打崩牙、斬跛手，都要繼續打落去。哇！個敵人，喂，走啦！想起到就只有一個方法，就要惡過人。漸漸真係開始有人識得我哋，佢哋仲俾一個綽號我哋，叫我哋做七小虎。你聽我大陸飯未啊？你發明㗎？喺呢度做嘢好多花神嘅，睇邊個起朵啦。呢度先係英雄地啊！睇住啊！遲早有一日，我要全澳門賭場由我打晒色，冇我批准，豪督都唔可以喺度賭。喺度發夢，你唔知佢講得出嚟做得到嘅咩？我冇嘢好講喎，我包係蓋嚟吔嘢，唔係我嚟講嘢嘅喎。喂，淨係炸入麵包咋？可以紅酒嚟嗒咪得啩？黑社會唔飲酒唔食煙大晒喎，笑乜蠢咋？我幫你攞啊，道哥，好快到。都唔知你點做大嘅，都唔夠得靚仔醒目。啊係啦，我哋講到邊度話？啊，我記得啦，我而家就喺度等緊。等緊乜嘢？等緊嗰支紅酒啦，同埋塌晒搗亂澳門街嘅人入思路。杜 Sir， 你同尹生係點識㗎？右邊，右邊，要咁多邊做咩啊？在場打你咁家產啊！唔好意思，冇邊。冇。冇邊啊！冇邊啊！唔好意思啊，8點。少老母啊！八書九州時有啦，係嘛？係嘅，真係有。有腳，三邊，吹埋嗰邊，吹啊！家產。你玩嘢？屌，籌碼都喺晒台度，玩咩啊？仲唔係玩嘢？你同崩牙具都係咁嘅。條友前日冚低副牌走咗去，成日都唔翻嚟，咁算點啊？哦。冇得
阻住我哋做嘢，彈開！而家係咩世界啊？澳門街係古惑仔話事定係市警話事啊？呢班冚家鏟成日喺度舊震。呢個話事我唔知，我淨係知道呢個龍哥場。你龍哥咩場啊？係頭髮長定驗命長啊？拉佢翻去。幾好啊！哦，撩仔喎，聽講你啲旗同笨牙拳好紅喎嚇。好紅咩？係真唔係啊？呢班冚家塵又喺度舊震，好紅得個成龍，拉佢翻去。死肥狗！巨哥，冇事嘅，班師傅玩嘢啫。係咪玩嚟唔起啊？我咩撚佢啦？抄舊震，笨牙拳係嘛？食極到係嘛？聽講你呢期彈起得好快喎。聽過你咁多年都未彈起過噃。哦，我叫你揸住佢，你同我掟爛佢翻我脾氣。你個人咁串仲未死，個天好睇你喎。唔係個天特別睇我，係個天睇你唔順眼，叫我嚟收你嘅死啦！好佬啊，打個名啊！咩啊？我知你呢排搏責上緊威，你呢啲正式橫鴉場嚟唔過咗，你遲早發現會搞亂澳門街噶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唔好傷我心，唔係我話見鑊打鑊，走！啲3罪，我一定揾機會還翻俾你。唔使還啦，我特登送俾你嘅。不過睇怕你都冇機會還啦。你老味啊！我老味去咗撈黃泥啦，你落去揾佢啦。做咩啊？冇嘢嘛？正車仆街，俾佢真係幾嘢，冇嘢嘅。誒，冇嘢至好啊！係佢哋，係佢哋！買槍！好彩了仔醒目，知佢哋唔好就咁算數，拖定佢。
你老味，單就咁算咗就有定期嘅，即刻復場。我哋吹極都係得幾十人，佢哋隨手拖幾百，亂嚟搏唔過。情龍妹就咁算數嘅，司警嗰邊我識得啲人，揾佢哋出嚟傾下，睇下尋日得點啊！我唔中意佢匿埋堆嘅。你幾時見嗰啲賭仔會留翻啲錢派片嘅？都唔啱數。佢實發散晒人刮緊我哋，點搞啊？就同我玩鋪大細，贏就起多啖氣，輸就一齊收皮。東哥，你好啦，溝條女咁正，得啊？你溝下個啊？我都想啊！喂，你就攞住佢上通街走㗎！出嚟！出嚟！出嚟！頂！點咋？點啊？我人係冇乜點，硬係成日揸住8、9點，吹啊！仆街，又俾佢揸到8點，乜佢咁黃㗎？哦，仆街啦你！澳門街咧就好似坐巴士咁，你中意坐咪坐咯，你唔中意坐嘅咪企咯，唔係盞俾架巴士撞死你啊！我做翻自己嘢啫，我係示範澳門街邊個搞事我就拉邊個，田徑地義我有咩唔啱啊？我老細就係澳門政府。嗱，政府嗰筆就唔好講啦，不如講下你自己嗰筆啦。你想要幾多咪出聲啊？你係拆外兵冇嘢好傾喎，呢個冚家塵追究人哋，爛仔龍我實趕絕你㗎。嗱，你講嘅趕絕我，睇下你有冇命。龍仔啊，呢鋪當我哋輸啦，我哋有事走先。我哋只係啲私事想同龍哥傾下，同各位無關啊！左叫阿叔父玩牌唔好意思，但係我料仔喺度擺翻佢嚟補數。係咁嘅鏟！呢招回馬槍都幾好啊！睺我啲人出晒就復唱啊！唔怪得人哋話崩牙具夾埋啲料仔，一文一武，果然有計啊！出邊一路俾你哋封晒，我哋先唯有咁做啫。咁遠水路嚟，有咩小動作要搞啊？由依家開始，邊個有着有唔着都好，當粉筆字咁抹咗佢點睇啊？你話嘛係嘛？夠腳開槍射我呢度啊！仲掟乜嘢？同我仆街一鑊數啊！好，有膽識啊！話俾你聽啊，我少一條毛啊，都要你3個冚家攞同我數毛。我同你賭呢鋪，如果你贏嘅，我就抹咗佢；如果你輸嘅，我就殺你全家。價我就開咗啦，點解夾硬要？冇嘢即刻讓路，唔好阻我時間啊！嘥氣啦！我哋仲有10幾飛喺度，全部射低晒佢哋，我哋仲有着數。
話俾你老闆聽，係我做嘅。好，就同你到呢鋪。你個係咪籌碼咧？我嘥啤埋佢。你個天都幫埋我。可以啊。啊！我哋啊！係咁嘛？崩下佢，未行住。點解你要幫我？我爭你嘅，我爭你嘅三除，要揾機會還翻俾你。呢條友仔都好過癮，司法唔埋堆到好少見。胡惑仔唔係司法堆夠唔多見啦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千祈唔好傷我仇啊！我一樣會拉你嘅。次次都呢一句，有冇決心㗎？風鋪國爭富裕，澳門界內嚴禁行胡惑為例者，堅鑊大鑊夠身未？正如廖仔所講，呢件事傳咗出去之後，我哋真係開始氣度，漸漸越嚟越多人跟我哋。而家幾個好兄弟都係嗰陣時埋我堆嘅，好似國豪做嘢好冷靜，好有耐性，俾功課佢一定好快交到翻嚟。大雄做嘢有前冇後，唔聲嚇你一驚。盞鬼，佢手車係咪自己講到咁辣就冇人知？不過講到溝女，肯定劈人成條東望洋跑道。嗰陣時喺澳門街，我哋成為咗個新嘅新興勢力。呢個時候，有個人忽然間嚟揾我傾偈，以後嘅風風雨雨就由呢個人開始。佢就係余蘭燦。阿巨，有冇興趣幫我搭馬仔？你啲聽唔係摩羅餅搭開嘅咩？多個人幫我揾錢唔好咩？摩羅餅做咗6000，我照樣俾6000你做，你夠唔夠膽？俾原因我。咩原因？點解唔敢？好，我完全知道劇情發展。摩羅餅似住喺澳門陀地，唔將余蘭燦放在眼裏，越嚟越囂張。所以余蘭燦揾我嚟制衡佢，佢只不過貪我身彈起，有啲勢力，但係又可以俾佢控制到咁解啫。不過摩羅餅撈到今時今日，唔通係流嘅咩？我哋踩住佢嘅頭馬情龍嘅頭上位，佢點會咁容易俾我班僆棟喺度牙下牙下？唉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嚟遲咗。啊，點啊，老細，有咩大戲啦？唉，同你介紹呢個廖仔，呢個阿巨，炳爺你哋識噶啦。哦，果然高大威猛，有型靚仔噃，出嚟行古惑嘥佢啊，出嚟咬老軟好過啦。唉，唔好咁講啦，炳。由今日開始，大家自己人，街外錢咪齊齊揾咯。啲細嘅日後都識做噶啦，霎咩氣啫？哼，自己人係嘛？呢期細佬多，記唔起喎。你叫乜哥啊？阿巨啊，崩阿巨啊！哦，阿巨係嘛？我年紀比你哋大，咁你哋即係我契弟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啲蛋都走死晒。哇！乜你包咁臭㗎？你吔屎嚟啊！
咁粗做咩啊？炳，不如打翻場牌開心下咧。再咪整條西洋菜出嚟火。殘數西洋菜咧就無謂啦，我中意擺最多啲。你講咩啊？坐低咩啊？又話自己人喎，玩下都唔得。細咋，翻屋企玩波子棋啦。咩啊？唔敢打？咩巨字你糊啊？哼，截到咩？咩牌張啊？打過咪知咯。睇下點打，食得起嘅你咪食咯。不過你要記住，1/4機會我都有權自摸嘅。咁唔係條數點計啊？雖然我唔係你個仔，不過我都想分你份身價。以後賭廳我佔2成，你唔好去搶。你咩輩份？幾時輪到你出聲？我話你聽啊，澳門街冇我份做嘅生意，你都幾惡啃。唔好意思，我老婆煲咗糖水，我翻去溫下先。我好清楚摩羅炳份人，表面上係嘻嘻哈哈，其實最中意玩鬼鼠。單嘢佢唔會就咁算數，佢一直揾緊機會入我。下巴粉腸啊！喺我呢邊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阿大，咩料？盞鬼同阿龍練車，佢輸咗唔認數，3個月咪立架真拖馬，佢擺明裝我哋噶。班兄弟點啊？3個爆光，盞鬼最慘啊！斷咗2柄骨，連頭都穿埋。飛個領佢。收到。阿大，點啊？喐得隻冇事啦。佢哋20人上晒架生，要圍我哋，俾把牛肉刀我實劈翻佢哋轉頭。知你把炮啦，封你做以前大刀侍衛啊！大刀侍衛啱佢啲。講落炳啊！咁班兵爺，都係拆掂佢啦。嗰啲細嘅嗌罩下啫，使唔使我哋啲大嘅出嚟傾偈啊？係咩？聽講佢哋上晒架撐揾圍揼喎。古惑仔打交邊有話輸贏㗎？啲細嘅問起，咪叫啲細嘅自己搞掂咯，無謂傷我哋兩兄弟嘅感情啊！好啊，揾個辦法俾啲細嘅自己解決啦。超吔屎啊！點啊，炳爺？鋪牌都打咗咁耐，係時候揭個底牌啦！一鑊打謝佢，無謂阻住個地球轉啦！又話雞糊底張琴我，整啲琴樓咁嚟嘆下。我俾佢4個選擇：第一，大家互劈，邊邊先劈夠5個就收手；第二，每邊派10個出嚟互劈，生死各安天命；第三，你話你人多，我話我大，不如大家喺車站前面晒馬，一邊綁6，一邊綁8，俾啲僆隨便亂劈；第四，兩幫人互劈10日，不論生死，10日後停戰。後尾我醒起2個禮拜後係我老母生日。費事同佢擺壽酒嗰陣，俾啲司機嚟搞嘢，所以改為7日。你飲杯咖啡啫，使乜拖行馬？天氣好咪一齊出嚟曬下太陽啦！曬太陽似晒馬多啲喎。講到晒馬，幾時夠你哋多啊？冇玩謙虛啦，炳爺。今次同你講4個方案點睇啊？啊！呢度啲意大利咖啡唔錯。有個，我明白靚做緊嘢。得啦。啊，係啦，唔記得話你聽，啲細㗎話中意打自由波，費事揀3、5個出嚟隻抽，包住個頭好似奔喪咁，俾2個禮拜時間佢哋玩我咯。你唔聲就喺度開拖，即係玩鬼鼠啫。唔緊要，唔當我哋敬老咯。呢度係一盅餸嘅。點睇啊，炳爺？
李仔，廢話唔使講，雖然大家唔同村，你點行我就點做。總之有咩世界大家兩份啦。你等等啊，摩羅炳啊，講嘢。你啲人咧唔見晒嘅，使唔使我停翻3、5、7日俾你揾人啊？你要見人啫係嘛？我咪叫晒佢哋去你公司嗰度俾你見咯。但放心喎，我哋人數唔夠，質素搭夠，佢劈得到我哋回3刀。你出句聲，我哋成班攞晒條命出嚟。係啊！好，福記出車。收到。好，我哋上下傾。阿嫂。你而家咩環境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我叫你搲人，你真係叫雞！對唔住阿嫂，嚇親你，我係唔好意思啊！即刻到，知唔知啊？點啊？叫到幾啊？收唔收到啊？叫你啊！快啲啊！有啲車福建啦，快啲！
出埋嚟，你講咩話？聽唔到啊！照咁去快，你覺得點啊？你哋知唔知我老母喺度講緊電話㗎？吓？係乜話？講啊！照你意思做啦。阿大，有三個兄弟喺護力球場傷咗，不過我哋都諗翻咗3件。嗱，唔好走開啊！大，啱掘到摩羅炳條馬欄口槍喺市政廳出現。做嘢。好，出幾架車過路環嗰邊兜啊！摩羅炳嗰邊有個兜。收到。咗啦，家嫂生咗個女啊！啊？係。恭喜阿大！大。揾多幾個兄弟喺醫院度，費事你有隻玩鬼鼠搞屋企人。係。你唔去睇佢啊？過2日就出院啦，到時咪有得見咯。咁啊係，家下外邊咁立亂，你唔方便出去嘅。冇事啊。條友仔鬼鬼祟祟，成班人為我哋一死8傷。唉，嗰次真係慘勝啊！好多兄弟啊，仲喺醫院入邊未出嚟。打仗打到連街都唔敢出，老婆生仔都唔敢去探，贏咗都冇意思，係咪啊？揸佢老母全家，怕佢心好有木。無啦啦放咗個法拉利，今次去接濟邊個兄弟啊？話明係兄弟，邊有數計啊？熱辣辣嘅蛋撻啦，跟叔。根叔，呢個籌碼除外，佢會跟到我死嗰日為止。到時我俾你，使唔使講埋啲咁嘅衰嘢啊？喂，你又真係唔係好夠兄弟，諗住拉我出嚟食天9次噶啦，無啦啦嚟食蛋撻嘅。有咩點解啫？中意食就食，中意做就做，最緊要 happy。跟叔係嘛？梗係，我成日都咁 happy 噶啦。仲記唔記得？我哋兩兄弟10幾歲嗰陣，周身無蚊，隔住個玻璃窗睇住對面啲新鮮蛋撻出爐，流晒口水，個肚仲打晒鼓。記得，你仲有第時，如果揾到錢啊，開翻間蛋撻鋪，一日食翻去3打蛋撻補數啊嘛。好，由聽日開始開翻10間8間蛋撻鋪。呢個打仗啊，你仲掛住開蛋撻鋪，真係服你啊！起身啦，出去玩啦！瞓得多，一隻屎忽生瘡，撐唔撐得住啊？撐得住。你聽唔見醫生講咩？最大拿成半年。實問啲黃綠醫生做乜啦？下個禮拜我帶你過美國醫。大佬啊，末期鼻咽癌，去到邊都醫唔到噶啦。我話掂就掂，連摩羅炳都俾我哋掃低，有咩唔掂？我唔想翻唔到嚟啊！我喺澳門街大，成班兄弟喺晒度，死我都要死翻喺度。你冇眼放棄啊！到廣州半有你嘅，咪以為抌低咗就咁算數，我幫你唔到嘅。我冇放棄，其實做古惑仔出得嚟行，都冇諗過長命百歲噶啦。
靚嘢我食過，靚女我攬過，做人仲有咩要求？我好攰。我搞掂嘅，係咁。喂，聽話同我捉佢翻嚟啦。耀仔點啊？冇嘢，有咩啫？我要走啦。你瞓啦，你有你瞓先，我做嘢都慣㗎啦。咩？你真係覺得可以慣嘅咩？喂，我搞掂佢啦，係咁啊。你有乜嘢啊？我要離開澳門。去邊啊？去邊都好啦，我唔想留喺度啊。喂，得啦得啦，我開緊會啊，唔好煩我。咁搞咩花神啊？冇事咪開聲咯。講埋你今日屎忽嘢做咩啫？我認真嘅，我唔可以再住喺呢一度噶。你唔翻唔搬咯？搬去邊啊？係咪可以搬翻去自間細屋度？你係咪有男人？乜有人夠膽掂你不牙巨嘅女人咩？澳門街而家有咩你唔知啊？瞞得過你咩？你淨係唔知屋企發生過啲咩事啫嘛？你知唔知我一個月用幾多錢買香啊？吓？黐線婆乸數！唔係數目有幾大啊？係點解我要裝咁多香？你知唔知每一次你出門口嘅時候，我都幾擔心你啊！我唔想再過一啲咁擔驚受怕嘅生活。加埋5百萬，你攞佢。一句，你唔好同我講埋啲咁老土嘅嘢。我入史郎嗰幾年，你幫我守咗咁耐，我亦都冇託付佢。今時今日，你冇爭我，亦都冇爭你。既然你唔中意留喺度，我唔勉強你。你中意走就走。温生，温生，阿大，阿大，摩羅炳已經俾我哋逼晒埋牆角咯，你最好都係唔好出去啦。我哋出去冷下，敢唔敢啊？冇事嘅。冇嘢嘅。佢個無名指仲戴住隻戒指，究竟純粹係一件裝飾啊，定係一份難忘嘅心情？我冇再追問落去。始終感情世界永遠都係江湖人物嘅死穴。作為女性，同一個叱咤風雲嘅男人喺埋一齊，可能會得到一份安全感，但亦都冇可能永遠安心。
女人嚟嘅喎。阿大，佢個身冇嘢㗎，送去醫院啦。男送去醫院。好。你頭先好似好驚喎。我哋成日都要度住條數，唔係人算你就你算人，而且賭場利益咁大，就算你冇得罪人，人哋都會翻嚟揾你，否則要用打緊仗。淨係咁驚人算，咁樣做人好玩咩？唔係玩唔玩嘅問題，個遊戲規則係咁，玩開冇辦法唔玩。你有冇諗過停戰啊？打仗就好似他着架車咁，收油唔代表佢剎停架車，點知會點啊？可能會繼續行落去。問題係邊個他着架車先？唔係我，係佢。咦阿大，呢排餐餐都咁插得嘅？梗係啦，阿大日日起身都操粒幾鐘啊，遲啲要參加世界先收掂啊！做人幾時都喺作戰狀態，個人 fit 啲，頭腦清醒啲。你都係啊？我有操㗎，你睇我老鼠仔啊！哦，掌櫃，你面真係好順爆喎。唔係啊，我呢排都操得好密㗎。有操喺床度啊嘛，聽講尋日中俄大戰行一打五添喎，啊！你咁都知啊？起五飛啊，仲跌埋羅漢添。唔係你估？玩時玩啦，冇玩咁過分啊！收到。喂，講。啊，係咁。魚欄燦佢孭上身做和事佬，約我哋聽日坐埋同摩羅炳傾。挑傾佢老母啊！有冇傾啊？摩羅炳梗係俾我哋打到腳軟，揾魚欄燦出嚟鋪橋搭路，想落台啫。小姐，你點睇？我淨係知呢場仗許勝不許和。啱。界外錢本應係大家揾，但係摩羅炳由頭到尾都唔妥我哋。我哋當然希望可以平分天下啦。佢有佢做，我哋有我哋做，不妨知心不可無。魚欄燦捧得我哋咁高，佢隨時隨地可以踩低翻我哋。佢拉我哋埋咗同摩羅炳後，唔可以話我哋俾人利用，係我哋甘心情願。佢要趕我哋出場，冇咁容易。我哋唔係傻仔。言無可言，會無可回。聽日咩環境冇人知，我哋做翻自己嘢。表姐，叫好準備，以防萬一。炳爺，龍哥。炳爺，龍哥。唉，咁多位老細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遲咗啲。呢餐我嘅，今晚副刀跳舞冚唪唥入我數，千祈唔好同細佬慳啊！彈開啊！廢話少講啦，我淨係想聽你嘅解釋。解釋？你知㗎，
澳門街塞車塞到撲街，又冇地鐵喎。我每個月俾你揼6000萬嘛，呢2個月淨係得2000幾萬，中間有幾多跌咗落你個袋啊？唉，誤會嚟啫，你知我唔係咁嘅人嚟㗎，係嘛？仲有你班僆啊，成日喺我賭場度搞震，你再係咁咧，我啲額咧俾晒佢搭㗎。OK，呢鋪當我衰咗啊，咁就冇計傾啦。你想點啊？企喺度，夠膽開槍肥我！好啊，開槍肥我啊！肥你咪肥你咯！玩邊科啊？玩兇你，俾你癲咗！而家澳門街幾時輪到你出聲啊？死老鬼，坐低！你講咩啊？坐低，死老鬼！講個秘密俾你聽，你好黑我憎，今日唔打爆你個頭，我今晚瞓唔着啊！呢度係葡京嚟嘅，你夠膽咪開槍？如果我今日冇傾偈拆掂，我就唔出手啦！我打爆你個頭，當波踢出珠江口，司警都未到啊！黑鬼啊！敢唔敢賭呢鋪啊？好啊，睇得當我至中意，輸咗正契弟，收埋支玩具槍啊！聽唔聽到啊？仆街仔！咁多人喺度做乜嘢？又印布勁話葡京有炸彈，我哋啱啱響樓下就運到1個，所以全部都要疏散。伙計，走嚟受啊！葡京有煲仔，單嘢打大劑啦，上頭一定要做啊！唔玩得唔做到炳嘢。等陣，阿炳啊，真係人算不如天算喎，呢次俾心機做契弟啦。新酒店將會喺今個禮拜6開張，但係負責人羅炳先生仍然冇出現。據聞為咗近排澳門嘅血腥事件，有人聯絡咗香港方面嘅友好人士過嚟幫手，為數達300-400人。路仔點啊？冇嘢㗎，等日子咯。呢排好憎啊，憎得嚟好恐怖。咁遠水路嚟到，就係為咗飲杯紅酒講嘅咁嘅嘢。聽講話最近澳門街有2大幫派嘅人都集行晒馬，準備隨時開戰，所以好多顧客仔都匿埋，費事別人劈死都唔知咩事。我提今次一定要打沉一片先可以憑實呢件事。
邊個阻我？我哋劈邊個？出得嚟行邊個唔想上位啊？不過企得咁高又掂啫，都唔知幾時行出街俾啲 AK-47真係咁掃埋嚟，我都唔信你未驚過。同你咁熟先講啊！你做得太盡啦，就似杜巴加洛咁，一有牌嘅時候你係都要定牌，完全都唔俾機會人嘅。唔去得盡就冇人怕你，冇籌碼真係冇計傾啦。而家時代唔通噶啦，過多幾年澳門都回歸啦，用刀用槍嘅日子唔好過，又唔容易過。啊！呢隻又真係幾正喎，入翻10零20箱啦。飲多做咩啊？我唔飲酒嘅，係你夠唔夠上嚟開翻支？10年都飲唔晒啦。我都想10年之後仲可以嚟呢度黐就飲啊！放心啦，我就3歲要還翻俾你啊！我一定會留翻條命嘅。睇相佬話，我打學10年先係最旺嘅。希望係咁啦。你自己講嘅嘢你要記住啊！我走啦，眼瞓啦。靜一靜啊！而家最緊要就係解決水源嘅問題。魚欄燦一開波就翻咗香港，一聽全部俾晒摩羅炳打食，趕走晒我哋啲搭馬仔。啲細嘅如果冇錢揾，好容易動軍心，兩嘢就會散晒。放心啦，大班兄弟唔好咁無來嘅，全部留喺度，我哋全部睇你頭。冇錯。好，你生個水喉，我就乾你頭。做嘢。晒摩羅炳條水，以佢嘅脾性一定發晒矛。佢最興就請班僱傭兵翻嚟做嘢。既然佢行到呢一步，我哋就要先下手為強。嗰啲好啊，壯陽啊，呢啲仲好啊。都話好咯。咦，你鹹濕啊你？咩鹹濕啫？係咪啊？
我哋斬晒摩羅炳啲手腳之後，佢就冇晒作戰能力。呢鑊就順勢將佢連根拔起。計錯咗一樣嘢，就我兄弟齊心。佢以為可以鎖我夾埋，其實最傷嗰個係佢。佢集資1億搞間新酒店同賭場，要息3.75%，每個月利息都要300幾萬，人工有2000幾萬，仲要有人班過去牌兄弟。咁即係兩敗俱傷，值得咩？口渴你會唔會飲水？眼瞓你會唔會瞓覺？肚餓你會唔會食飯？唔好問我值唔值得做呢個位，要做就做，就係咁。而家成個澳門嘅人都陪你哋玩呢個江湖遊戲。搞到個市咁，係人都覺得你神憎鬼厭，你點睇啊？我點知啊？如果件事搞到佢哋生活不安，我唯有講聲為。你班兄弟傷咗，你會同佢哋報仇；咁班市民傷咗，你覺得你對佢哋係咪應該有責任？雲生，你未答我問題喎。大小心啊！上車先啊！抄唔到佢，你以後都唔好俾我。嗱，你嗱搞掂佢啊！收咗未啊？如果你仲掛人咗嚟撲街嘅，你自動消失啦！表哥，出去唞下先啦，呢度有我喺度，冇問題㗎啦。做咩啊？停火！我哋喺2號房同個伙計佬發口供，攞你老母啊！我阿弟係未醒翻，所有閒雜人都唔可以行入去。
我哋個伙計俾人打傷，唔知邊犯做嘅，又唔知擺得幾耐。咁關我叉事啊！我冇話關你事，我哋攞份口供啫。你係邊個？廖哥。事啊！我哋同個伙計攞份口供。上頭叫到我哋好難做噶嘛，你合作啲得唔得啊？你再激嘅，我入去大瓜佢唔使你煩啊！喂！嘈啊！你哋唔好嘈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停手啊！你兩個快啲走啦！如果唔係我撳佢唔住噶，走啊！走啊！唔好嘈！咩事，廖哥？咩事啊？阿大，點解你會咁啊？阿大，心電圖停咗啊！快啲見醫生啊！醫生啊！醫生啊！阿大，撐住啊！一定要撐住啊！撐住啊！阿大，聲啊！撐住啊！聲啊！聲啊！等我嚟，講啊！炳爺打沉啊！沉咗，我中意啊！勾到條線啊！喂，廖哥，江仔啊，我哋喺黑沙勾到摩羅炳電話條線，佢個位置而家喺竹灣。斬佢喺集團嘛？係仔，睇住阿大。係。喂，炳爺，飲杯。以後澳門街全部都係我哋噶啦。唔緊要啊，最緊要澳門啲人開心，又有錢賭，又有雞叫，係咪咁講啊？乜嘢啊？大頭嚟咗。呢隻死牛佬，叫佢入嚟啊，收錢啫嘛。係。大頭，入嚟啊！隨便啊！恭喜發財，恭喜啊，炳爺！恭喜過年咩？仲開心過過年啦，有封大利是喎。欠你嘅咩？坐啊！誒，一兩百萬，炳爺點會志在啊？炳爺，大鑊啦！咩大鑊啊？廖仔拖咗成隊車隊嚟，而家已經轉入閘口，殺到嚟啦！家產佢哋點解會知我哋個竇嘅？我啱對諗住崩牙佢一定發晒癲。崩牙佢冚家產去賣鹹鴨蛋㗎啦，幾個茄喱啡使乜射佢啊？揦個生。係，炳爺。啲司法嚟得真係合時啊！佢哋冇運行啊，想做我。嚇我啊！喂，做乜嘢啊？我見唔使正佢啊！你冇亂水啊！我搞嘅盞鬼有本事拉我，咩有手大晒？冇乜嘢啊！低晒嘢，睇晒翻去啊！我睇呢度啊！好啊！做咩大晒嘅？咩啊？肯留呢？肯留呢？命死你啦！咁搭油嗰啲打仗啊？係啊，呢個擺明係打仗，打唔起啊！我冇我想辣先啊！運隊人跟我上去。係，董事長。上打仗啊嘛，上去俾你達到夠。收聲啊！收咩啊？收你
你老母！你早啲消失，唔好阻住我哋做嘢。你行開，等我嚟。我唔射你聽住啊！你睇住呢班僆仔啊，上頭落咗柯打，邊個喐手就啡邊個。今次我哋殺人係羅正牌㗎。你大我啊，死肥佬！喐我啊！嗰啲時仆街就喺度較真。嚟佢嚟啊嚟啊！你就跟我嚟。叫佢唔好亂嚟。大家冇嘈！今日如果佢哋唔交人，我哋就拆咗佢間屋，司警都冇面俾。司馬，行開，行開。仲抄你唔起？冚唪唥冇憂，企埋一邊。老 Sir， 你嚟得啱啦！呢條友啊，帶咁多靚仔嚟呢度，拉佢翻嚟啦！羽毛蝦仔滴晒落去。你都係啊，走啊走啊，你都係羽毛蝦仔啊，走啊！你坐低，大家伙計嚟㗎。我知你係情報科嘅，你做過乜我都知啊。As coisas vocês resolvem sozinhos. Eu não quero saber. Vão-me embora. 坐低啦，你都坐低啊！坐低啊！崩雅居俾人冧咗，我睇怕澳門街呢鑊午時分1200人都收唔到貨。葡國嗰邊嘅老細就話唔想喺回歸之前再見到啲咁嘅場面，所以就親自落咗 order， 話如果邊班仆街仲喺澳門街較真，就即刻掃平佢，就算係佢老豆嘅契仔都冇面俾。所以我唔理你哋用咩方法都要拆掂佢，你哋拆唔掂我就搞掂你哋。做咩，賭 Sir？ 你收聲，睇住佢哋。點啊，廖哥？點拆啊？點拆？一係你自己搞掂，一係我搞掂你。你憑乜嘢啊？憑乜嘢？第一，我只係你叫佢掃你自間酒店，你都任我哋掃。第二，亦都係你叫佢懟冧佢。係啊，吹咩？你今日成支旗，我同你哋收皮。你識俾200萬去懟冧佢，我唔識俾翻500萬搞翻你轉頭。唔係啊，炳爺，冇呢咁嘅事啊！你冇聽佢亂講啊！你收聲！乜你以為係你叫佢懟冧佢嘅咩？其實係我。如果冇佛哥幫我拖，我點坐正做揸莊？如果唔係佢，我點知你個竇喺邊啊？死老陳！唔係啊！即刻同我懟冧佢，就攞500萬着草。炳爺，唔係啊！死啦，反骨仔！佢高手，老 Sir， 冧咗有喎，殺司警連油牌都唔掂啊！睇俾佢，我自衛啫，我自衛啫，冇所謂喎，你中意點講咪點講啦，睇下個官點判啦，拉埋佢。咁多人提就冇謂獻世啦，帶佢上車。早晨，上車。
知咗去邊啊？所有嘢都係我諗出嚟嘅，我專登引你殺死個司法嘅，知唔知係咩？避彈衣啊！呢個手提電話追蹤器，我喺澳門所有嘅角落都擺晒我啲兄弟喺度。你同戇居僆打電話俾你嘅時候，我第一時間收到你個位置，口服心服啦。你好嘢，今期你食腦，你想點？要你條命，命就喺度，即管嚟啊！我唔信有人唔怕死，你求我，求我放條生路。你慳啲啊！要殺殺，唔使講咁多。想我求你，唔使旨意啊！你把口硬，睇下個頭有冇咁硬。羅炳，我欣賞你夠強。我話你知，澳門街你冇運行，唔係個天唔俾你，係我崩牙據唔俾你。今晚我放呢條生路，如果以後有人再提你個名，我即刻斬開佢18路。船我就唔俾你，你潛水又好，爬山又好，以後唔想澳門街再見到你。你放我條生路，我都唔會多謝你嘅。喂啦！順風順水喎，炳爺。女仔撐住，撐住啊！撐住，撐得住。我哋兩兄弟成個江山都打到返嚟，點會撐唔住？女仔，唔好講嘢，一定要撐住，好快到醫院啊！呢幾年條路真係好難行，不過有你呢個兄弟，唔使講嘢。大家兩兄弟，唔使講嘢。條仔，佢以後澳門街頭你睇你啊，同我好保管佢。其實由頭到尾都係一個局，由我行出屋開始，你一早已經安排好晒。車嘅轉數唔夠，就冇資格同人落葡京灣度砌。人都係一樣。
呢度係一笪黃金地，無論結果係點樣，每年都有好多人帶住夢想嚟。呢個專輯一定會好精彩，但我開始感覺到呢個表面上霸氣十足、賭起錢上嚟掟台掟凳嘅大佬，原來背後有另外一面，或者好老土咁講，呢啲就係所謂人在江湖。你都搏得好盡喎，有咩差池你就冇噶啦喎。落得場就預咗有機會炒車，怕嘅就不如冇落場。如果炒中嗰個係我咧，怕嘅你都唔會過嚟做訪問啦。編稿出咗街，你都會擲色啦，係嘛？最後一個問題，趕走咗一個惡霸，其實你咪又係另外一個惡霸。我係惡霸，但係我係一個講道理嘅惡霸。你真係咁肯定澳門唔會亂？有智慧嘅地方就一定有衝突。問題係下一個對手會唔會係另一個字頭嘅大佬？因為你 partner 定係你兄弟？其實你有冇試過驚嘅？你有冇覺得自己好空虛、好孤獨？有人用叱咤風雲嚟形容呢個江湖大佬，亦都有人話佢心狠手辣。但係喺呢幾日嘅相處，俾我最大嘅感覺就係，梟雄都係人，喺霸氣嘅背後，同一個普通人冇咩分別，只不過係多咗一份失落感，唔可以過一般人過嘅生活。因為江湖永遠都唔會平靜，危機永遠都喺你身邊。拜拜。有錢揾嘅地方，就一定會有衝突。問題係下一個對手會唔會係另一個字頭嘅大佬？因為你 partner 定係你兄弟？